係咁樣㗎，佢係條橋咧要轉咁樣咧，大船就可以過。哦，原來唔係驚啲人去抌嘢落去，咁都係其中一個方法，唔好抌嘢落去咁衰係嘛？咁但係咧就原來條橋咧就咁樣轉開去嘅。哦，咁樣啲船就可以過啦。啊，呢個創意有創意啊，唔錯唔錯。準備關橋啦，準備有得關橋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啊，嗱，咁啊可以關翻條橋。啊，呢個有創意，呢個唔錯，呢個唔錯。